文丁嘅地標啊，文丁鎮啊，打個樣先。OK，繼續行。呢度對面係文丁基督教衛理公會，再遠啲有個天主教堂，好靚嘅天主教堂啊，過百年嘅。嚟呢處入去睇一睇啦，入去睇下波德式嘅天主教堂啊！哇，1900年喎，聖雷斯堂啊 ，Church of Saint Aloysius 就係呢間啦，好靚啊！拍下聖母。後邊唔知有咩嘢去轉個圈。呢樹邊皮門入啊，嗰啲教室嚟嘅喎。呢邊搭嘢嘅，搭咩嘢啊？Cafeteria Saint Aloysius 呢個 office 啩？呢樹有個耶穌像。呢樹 office 嚟嘅，聖水喎。睇一睇入邊，入邊係咁噶，好古色古香下喎。屋頂好高，哇！呢啲係古董凳嚟喎。呢啲樹中間拍過去，轉個圈啊！誒，好似係戲院咁嘅，有樓上嘅。嗯，好靚好靚，唔錯唔錯。OK 啦 OK，thank you thank you。OK，出去出去，再上，再直行。呢處有間書館，中華二山。呢處後邊聽講以前係客家村嚟㗎，陣間入去睇下。呢處有間酒樓，聽講唔錯食喎。126 Rice Shop 喎，得閒嚟試下。新區嚟㗎喎，有 DIY 㗎喎。再行，行到篤㗎咯喎，再行多少少。呢樹上邊聽講有個 resort 又係整到好靚下啊，上去睇下。呢個咩 resort 啊？CE resort 啊？OE 啊？OE 或 CE？冇住都可以轉個圈啩。OE 入跟 cafe，呢樹打排球啊，咁嘅嘢嘅，古靈精怪嘅。瞭望台啊，呢個唔上得噶啦，一間間呢啲咁嘅嘢租俾人哋啦。行入去入邊轉個圈。A19 A20接待處，誒呢樹有得攀岩喎。哦，爬上去上邊咧。OK，搞掂。啊，高少少啦。OK，文丁行到篤啦，去前面 U turn，翻去。哇！呢啲新嘅工廠仔喎，電廠啊。Selamat datang ke Mantina Kampung Satu。羅漢松啊！呢處有間印度廟，
你轉個圈睇下，好有規模喎，好大間下。入去轉個圈睇下，再入去睇下，有戲台嘅喎，有馬車嘅喎，遊行馬車，有規有模啊。OK OK，有間十條嘅呢隻。呢樹落啊？唔係啊，文丁提治國民亦華文小學喎。聽講係呢樹落啊。客家青嘅啊，書館邊皮呢樹落啊？呢度就係客家村啊，你睇有啲就爛晒咗噶啦，嗰啲冇嚟嘅。行下睇下，行下睇下，爛晒咗噶啦，好多搬咗噶啦。呢啲未搬噶啦，轉個圈睇下，好多搬走咗啊，冇人住啊。呢啲應該以前開鋪頭啊，爛咗好多，冇人住咗好耐。呢啲做生意嘅喺呢處等貨啦。行晒噶喎，邊度啦？行邊處咧？兩條分叉，右邊鏟緊啊！翻出去，翻出去，冇人住咗啦。誒，行過咗佢喎，呢時出翻嚟，出翻去，轉右手邊，西河，出咗呢度。江夏，誒呢處係教堂後邊嚟喎，基督教堂後邊嚟喎。去揾下文丁網紅半桶水嘅屋企喺邊處？嗯？誒，死路啦！前面再睇下典型嘅新村屋㗎。Hello testing testing，哎呀，頭先冇聲喎，係，哎呀激死人啊！周不時冇聲嘅。呢處揾下睇，呢處啊，呢處有條路睇一睇，應該唔係呢處啦，再入去睇下。哇，爛晒喎！呢條路仲未行過，行入嚟睇下，掘頭路啊，翻出去啦，冇屋咗啦係嘛？玉聖三寶堂啊，嗯？呢度睇下，死路啊，揾唔到嘅，嗰處睇下，呢處睇下，唔係呢間，呢間咁大間咩嘢嚟㗎？華商公會啊，文丁冇咗啦係嘛？紅龍兩間都係。哎呀，呢處出大路啊！走啦走啦！今日本來要嚟揾嗰個半桶水嘅屋企嘅，睇喺邊處嘅，我揾唔到啊，揾唔到算啦，走啦，翻啦。今日影片就拍到呢處為止啦。哎，未住，我依家要去揾一個神秘嘅熱水壺啊！文丁嘅一個神秘熱水壺啊！嚟到呢處，問咗呢處嘅人，講俾我聽咗嗰個 location，我依家過去揾下。指我嚟呢處喎，唔知係唔係喎？未到嘅，會唔會撞失路啊？哎，好似有啊，睇到啦，睇到啦。Dilarang masuk zone larangan。Hello，可以入嗎？可以啊。有狗掌喎，牛仔園入邊喎。Di mana shop? Saya KL datang。睇下先。誒，唔係好熱啊。啊，差唔多啦。朝頭早又幾點開咧？
朝頭早唔得嘅，我哋到好似3點開始啊嘛，哦，到下晝先至開。到6點9分。呢個私人嘅人哋嘅 estate 嚟噶啦，以前開咗好耐，幾十年啊，幾十年啦，佢俾人浸啦，俾人浸熱水啦。有時唔俾人浸嘅，有時睇遇到好嘅吉人呢種。哦，佢就俾入啦，有啲唔俾入啦。蚊係咪？唔會俾咬到佢樹啊！哦，唔可以俾佢咬咩樹啊？有仔樹啊？呢啲係防蚊噶啦，防嗰啲防蟲啊，防咬油仔嘅。防嗰啲蟲啊。呢個亭仔俾人休息嘅，你坐喺邊咪攞嗰個乜角嚟淋下啦。喂，到時間咗係咪？走啊！就係呢樹入去啦。不過唔可以俾人知道我呢個地方私人嘅園遊嚟嘅喎。如果多人嚟，佢就唔俾入噶啦。OK。